大家好，我係電台節目主持人，亦都係退役嘅賽艇運動員吳詠希。點解我成日喺電台度講自己係蛙艇？係因為我覺得蛙咗咁多年，都好似唔係好多人識蛙艇。我要有能力嘅話，有空間、有機會嘅話，我仲要等多啲人知道咩係蛙艇。Nicole，你係幾時開始玩蛙艇？同埋嗰個時候有邊啲教練嚟教過你㗎？嗰次應該係嗰啲咪學校推廣計劃，跟住就入嚟學校推廣。最開頭應該有過好多教練嘅，有余文商，跟住有 Cindy、阿田咯，仲有阿昌咯。昌都有教過你？有啊，阿 Ling 一大段時間之後 ，Jackie 有一大段時間咁樣嘅，跟住中間阿生啊、阿九啊嗰啲都有出現。你有冇印象幾時成為港青嘅？我梗係好記得啦。咁數應該係咪07年係嘛嘅9月1號第一日嘅咯？我嗰一日係8月31號做完嗰啲計時賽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，聽日係星期日嚟嘅，你就翻嚟跟港青一齊訓練啦，因為嚟緊咧佢哋就準備出亞青，咁睇下你跟唔跟得上啦。你跟得上咧，咁嚟緊嗰年咧就睇下可唔可以爭取到一齊出亞青啦。嗰時應該唔知仲有2-3個月亞青。嗰時咪就係即係之前一路跟嗰啲即係叫做初階啲嘅班，都係放學之後練噶嘛。咁就都冇試過練6點，頂籠係週末早啲時間翻嚟。咁但係一上咗拉完嗰2 K， 跟住第二日就叫我翻6點，我連6點係應該搭咩車翻嚟我都未諗到。好記得嗰時點樣成為港青，或者好似嗰個身份嘅象徵就係有得練6點咯，係咪？就係有得練6點。當晉升到成年組嘅時候，你係點樣參與訓練嘅？成年組嘅時候就應該咁啱係入咗大學，咁就好順理成章啲時間又可以比較彈性，跟住就可以繼續嗰個成年組嘅訓練咁樣。因為嗰時我讀緊中大嘛，跟住我住喺宿舍，跟住有幾阿 Sam 你仲即係車我哋朝早練，因為我哋有好幾個都係係啊 Winky， 跟住你就車埋我哋翻嚟練，咁就可以準時抵達係啦。你車係因為再褪早咗訓練啊嘛，因為嗰時開始嗰啲 K 數越嚟越多嘅，即係晨早個節都多咗好多嘅，可能即係要2字頭咁樣，咁基本上你即係出晒太陽咧係好辛苦，跟住我哋越褪越早噶嘛，咁褪到咁早我哋冇車搭嘅應該係啊，即係我喺退役之後識好多唔同項目嘅運動員，一講蛙艇佢哋就記得我哋係要6點喺呢度咯，即係尤其住體院嗰班啦，佢哋會好印象深刻啊。喺咁多年嘅訓練入邊，有冇一啲特別嘅訓練情況，你會覺得好難忘嘅？有一日係發咗癲咁樣練之前，諗住自己落嚟再減磅，考完先再6點過磅咁樣。咁但係跑嗰下就發覺真係太辛苦啦，即係我唔得啦！我前一日10點11點先跑完另一轉，跟住無啦啦自己又咁早又再跑多轉，跟住就覺得好辛苦。咪 send message 就我唔得，我真係唔得，我唔得咁樣咯。跟住之後阿 Sam 你咪就係覆我咩？你唞下先啦，聽日再嚟同我傾啦。跟住你第一下就類似同我講個咩？係咪啲咩小姐脾氣啊咁樣？係啊，係啊，好多嘅回憶。Nicole，你當陣時雖然退咗隊，但係因緣際會之下，你都係繼續參與緊呢個體育嘅工作。其實嗰個時候係點樣㗎？即係嗰時我係頭也不回咁樣退隊㗎嘛，因為真係太辛苦。其實應該喺我真正退隊前1年左右，其實我已經覺得好辛苦。咁但係即係嗰時望住有啲比賽嘅目標啊，跟住啲教練又即係開解下我啊，咁我覺得好啦，即係既然係咁就不如試多次啦，再努力下啦咁樣。咁所以再捱多咗1年嘅時候，其實係好虛耗、好辛苦咁樣離開嘅。所以我諗住我唔會再掂體育，同埋唔會再做運動嘅。咁但係唔知係緣分咯，可能奧委會嗰邊有呢個教練工作就話喂，既然係咁
係一個幾唔錯人工嘅 part time 啦，咁不如你去試下啦。咁你即係嗰段時間又好好過渡下，咁你做咯。咁所以我一退役咧，嗰一個暑假完咗9月，我就去咗屯門一間學校，就真係教佢哋嘅校隊室內賽艇。嗰時我咁啱教完嗰一年嘅 part time，跟住我就入咗去佢哋嗰度做 full time 嘅行政工作。因為我諗我教完嗰一年就覺得啊，即係可以做多啲嘅，即係唔係咁運動員啫，但係原來我喺其他位置都好似幫到手喎。我原來都幾中意體育喎咁，所以我先過渡咗去做嗰啲嘅行政工作咯。咁咁啱嗰時嗰個 office 就係做好多運動員退役啊、讀書嗰啲嘢嘅。咁即係但凡啲運動員有呢啲嘅打算，可能佢哋都會上嚟揾下啲 course 有咩好讀啊，揾下啲資訊啊。咁所以就因為咁接觸咗好多。Nicole，你可唔可以講下而家你嘅工作情況係點樣㗎？即係始終個心又覺得自己讀個科咧，可能同啲新聞啊，即係政策嘢相關啲，咁我好想趁後生就試下個行啱唔啱啦，因為我知道運動係點樣㗎嘛，即係畢竟都好多年啦，咁我覺得既然有機會，咁咪趁後生試下咯，咁我就即係都係機緣巧合朋友少少介紹底下啦，就入咗電台工作咯。你覺得賽艇帶咗啲乜嘢俾你咧？賽艇帶咗啲咩俾我？搭唔翻嘅膚色，即係大個咗開始覺得美白啊、防曬原來咁重要嘅咁樣，跟住原來白到點啊，都咁上下就冇得再白落去咯。即係呢個係好實在感受到，應該係賽艇帶俾我嘅。好緊要係一班隊友咯，係啊。即係到而家我哋都仲係好 friend， 即係講翻當年一齊練艇，都覺得我諗喺我哋嘅中學階段，應該大家見面係多過見屋企人嘅，咁係一班好好嘅朋友一齊成長。賽艇係好分秒必爭嘅運動啦，咁呢個係我都冇諗過，好似都幾影響我喺處理唔同事情上面嘅態度咯，係啊，即係我亦都冇諗過，即係當年為咗嗰0.0幾秒，可能就俾完個 reductor 或者俾完個賽咁，企喺碼頭度，教練就去訓話，即係點解唔努力埋嗰啲啊咁，都以為講夠完㗎，咁但係到而家嘅工作都仲係分秒必爭嘅時候，唔知係咪注定嘅緣分，即係都要好執着啲時間咁樣咯。講到同隊員相處，有冇啲特別嘅回憶可以同大家分享呢？西班牙捉老鼠啊，我仲好記得啊，羅曉峰啊，我哋成班人坐喺張床度等佢捉隻老鼠啊，就因為嗰時有人喺發現間房有聲啊嘛，跟住之後又見到即係酒店嗰雪櫃底係咪封晒塵，跟住見到有啲腳掌印，跟住就覺得係應該係有老鼠啊嘛，但係同個酒店講，佢又話唔認，跟住佢哋就咁我哋自己嚟捉，朝早早餐攞嚿芝士印嗰隻老鼠，又整咗個嗰啲咩陷阱，然後就一齊坐喺張床度睇佢捉老鼠啊！即係等佢慢慢行入去，係想一下子拉起個樽咁，跟住就成樽擺去 reception 同人講：你睇下隻老鼠啊！我仲有啊，我記得亞青啊，有一年香港搞啊，搞完之後話要去慶功，跟住唱通宵 K，然後翻學咯。Nicole，如果你要介紹我哋呢個運動項目俾你嘅朋友，你會點樣解讀我哋呢個活動呢？普通消閒嘅話嚟試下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我啲朋友係因為艇會嘅嗰啲社區推廣咧接觸咗，然後就過嚟划艇，咁佢哋會覺得幾得意嘅，係啦，即係幾舒服嘅，即係你冇時間嘅壓力啦，冇技術要求底下咁泛舟河上咧，咁係幾開心嘅，係咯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下定決心發展就〜真係好辛苦，係啊，諗清楚啊，係啊，提升興趣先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咁多年都重複同一個動作，即係其實有時諗翻都覺得好搞笑或者好奇妙，
你 day one 學又係嗰個動作，你到走嗰日都係個動作，但係你到走嗰日你都應該唔會覺得自己學得識晒，係咯。咁可能呢個就係嗰個興趣所在。對我哋賽艇呢個項目，你有冇乜嘢特別嘅願景呢？希望係越嚟越好啦，當然係啊。即係我諗咁多年嚟，蛙艇其中一個好大嘅難題係場地所限、器材所限。咁所以即係始終沙田區咁，你可能大家會見過咁，但係其他區你有時真係要長途跋涉嚟呢度做訓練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希望有一日一講蛙艇，啲人唔會混淆呢個獨木舟同龍舟啦，係咪？